咁我而家呢個樓盤咧以9字頭嘅均價咧就入市，咁100%嘅得房率咧就變得咧佢喺市場上咧形成咗一個鮮明嘅競爭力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灣區大師兄阿 John， 今日我就嚟到呢個珠海嘅後花園。雖然我而家身處呢個位置咧係屬於中山坦洲嗱，但係大家睇下呢度，我身後50米咧一路之隔咧就係我哋珠海嘅明珠輕軌站啦。所以話佢係珠海後花園咧，真係一啲都唔過分。通過對珠海房地產市場嘅深入研究調研發現咧，位於區域核心位置嘅樓盤咧，總係會顯示出嗰個區域嘅優勢。我而家呢個樓盤咧以9字頭嘅均價咧就入市，100%嘅得房率咧就變得咧佢喺市場上咧形成咗一個鮮明嘅競爭力啦，而且咧產品水準力咧係足夠嘅。所以話咧呢個樓盤咧具備一定嘅市場競爭性。先講下佢嘅位置先，呢個樓盤咧除咗近咧就係近啦，50米咧就係珠海啦。步行過去嗰個城軌站咧都係10分鐘嘅事。我哋呢邊咧揸車返港珠澳大橋關口同埋拱北口岸咧都係20分鐘嘅時間。嗱，大家睇睇，成個樓盤咧共35棟，分4期開發，規模夠大，以後住起身咧人氣肯定旺。而家咧係全新推出嘅第3期，前面2期咧就已經交樓入住晒。入小區咧就會見到新中式嘅園林、亭台樓閣啦、小橋流水，對比市面上現代化小區設計，新中式園林咧有佢自己嘅一番風味。泳池、羽毛球場、網球場樣樣齊。呢度物業管理費咧係3蚊一個方。講翻樓盤周邊配套，3分鐘咧就可以步行去到金斗灣市場，行街食飯咧都係超級方便。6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個喜悅匯嘅商圈，飲嘢咧、購物咧都係好方便嘅。10分鐘車程就可以去到山姆加埋嗰個澳園廣場。週末同屋企人一齊去行下超市買下日用品咧都係超級方便。而家咧均價9680蚊就可以買到精裝修，而且咧係100%嘅得房率。喺而家咁嘅大環境下咧，樓盤嘅優勢咧就進一步放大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而家咧我哋就嚟到102嘅示範單位。一入門口咧，首先佢贈送咗呢一個嘅入戶花園。佢呢個 size 咧都幾大嘅，有成4-5個方。佢又做咗呢個鞋櫃同埋啲儲物櫃，就好好用。佢呢個產品咧比市面上其他樓盤嘅積，例如中澳春城嘅103、佳景康城嘅105咧都好用，因為多咗呢個入戶花園。跟住我哋睇廚房呢度，廚房咧大家見咧佢係做一個呢個半開放式嘅廚房，加埋呢個島台嘅設計嚇。呢啲推拉門咧都係整到開放式嘅。呢個咧係後期自己加嘅嚇，因為佢交樓咧呢啲係牆，但係呢個戶型設計咧就可以整成咁樣。佢仲有一個生活露台俾大家。生活露台呢邊咧就睇小區景嘅，擺洗衣機啊、晾衫嘅位置咯。佢呢個廚房嘅設計咧，佢嘅走位啊，包括個轉身位啊，其實都幾好用嘅。102平方做到咁。跟住咧，我哋咧睇睇呢個餐廳位。嗱，呢度咧就4到6人位都可以嘅。嗱，露台咧就係向北嘅，咁咧就唔怕實講。呢個係北向嘅。嗱，咁露台向北咧，望翻出邊咧就係我哋一個街景嚟嘅，就係下邊嗰個商鋪嗰度。呢個露台呢個空間咧，其實都夠闊落嘅。我哋呢邊嘅話咧，佢係3間房嘅設計，102平方嚇。嗱，睇睇佢個房間先。嗱，咁呢個咧就係嗰個洗手間嘅位置嚇，亦都係做得幾好嘅。咁我哋第一間房咧，嗱，佢呢間房咧係好闊落㗎。我哋咧係挨埋個飄窗位呢度。咁佢呢張床咧，其實佢都已經去到成2米噶啦，去到成1.8米噶啦。2米啊，呢個牆係2米闊度嘅，所以好好用嘅呢間房間。包括仲有咁多位置，你做嗰個衣櫃咧都係好好嘅。3間房啊嘛，3間房咧都係大房嚟嘅，唔係話細房。嗱，你再睇翻呢間房，因為佢個飄窗拆晒啊嘛。嗱，呢個飄窗位咧，佢拆咗做一個梳妝台或者書台。嗰邊咧仲可以擺個衣櫃，仲可以做到3面落床咯。所以話佢呢個即點解咁多人買咧？我哋睇個銷控就睇得出啦，就係因為佢房間實用率咧好高。咁呢邊咧就主人房嘅廁所啦。呢個廁所亦都係同出邊嗰一樣。我覺得呢邊咧呢個窗咧仲更加光猛啲。佢呢個咧都係交樓標準。咁就主人房呢邊啦。嗱，大家睇呢個主人房，我哋3面落床之餘咧，佢仲有呢個空間啊。
呢度咧成1米啊，仲有1米嘅闊度啊！你再擺床擺到嚟呢度2米乘2米嘅超級大床啊，都足夠用啊！咁我哋而家呢個戶型嘅話咧就好搶手嘅，因為佢咧係單價11000幾，呢套咁嘅單位咧，佢而家做特價嘅10零樓咧都係115萬咁上下就可以賣到啦。所以喺坦洲呢邊咧，你咧係揾唔到呢個價錢嘅單價嘅，包括嗰個佳景康城啊、中澳春城啊嗰啲全部都要14000、15000，而且呢度咧先係11000幾、12000唔到，所以話咧性價比非常之高，包括佢嘅產品力咧亦都係好強嘅競爭性嘅。咁呢個咧就另一個戶型，110平嘅南北對流嘅3房係雙露台。咁個廚房咧，佢嗰個闊度咧，即係長度啊、深度就唔係好深嘅，但係佢闊度咧就夠闊。咁啊呢度咧亦都係可以容納2到3個人。雪櫃位咧就可能會尷尬啲啦，要擺到出邊，因為個餐廳咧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嗱，大家睇睇呢邊先。我哋而家呢個餐廳嘅開間咧係4米半嘅，所以佢雪櫃咧就擺咗出嚟，咁啊變得大家平時煮嘢咧可能又冇咁就手。嗱，因為呢度咧係駁唔到嘅，唔可以打通佢。如果打通佢咧，就真係超級靚嘅呢個餐廳同埋呢個廚房啊！嗱，呢邊就生活露台咯。生活露台咧就係擺洗衣機、晾衫嘅地方。呢啲都係呢邊係北向，我哋嘅景觀陽台咧就係望翻花園。咁我哋呢個餐廳位嘅闊度咧係4米嘅嚇。呢邊係客廳，唔好意思，客廳係4米闊度。嗱，咁佢露台咧亦都係比較大嘅。呢個作為景觀露台嚟講咧，咁大嘅景觀露台，你望住小區園景咧都好舒服。咁我哋呢個咧係做3房嘅設計嚇，一樣係。咁佢房間嘅話咧都係比較大嘅。嗱，呢度第一間房，呢間房咧就榻榻米嘅設計咯。咁啊窗台咧係南向，咁啊贈送面積嘅都係做咗。咁啊你到時咧，如果呢間房嘅話咧，俾細路仔瞓咧，你再做埋啲到頂衣櫃咧，其實咧係空間好好嘅。咁洗手間呢邊咧，亦都係正常嘅交樓標準嚟嘅嚇。嗱，我哋再嚟睇下另外一間客房先。呢間客房咧，佢呢個窗台位咧就比較大啦。我哋呢個窗台位咧係望翻我哋北向咧，就望翻嗰個出邊馬路嘅。咁啊就係小區出邊嚇，小區門口呢度。咁啊呢間房亦都係空間好大嘅。嗱，大家睇下，我哋呢邊嘅話咧，佢個床全部都可以擺到1.8米嘅大床，所以佢呢個得房率咧係去到100%咧係有原因嘅。所以亦都係。呢間咧就係入一過嚟咧就主人房，有個玄關位嚟嘅。咁啊呢個主人房咧仲更加特別，佢咧就做到呢個兩邊嘅衣帽間啊！大家睇睇入嚟嗱，呢個設計係咪好好咧？你相對於其他樓盤咧，你起碼都要去到120、140平先去做到呢啲啊。而家110平可以做到，而且呢啲床咧都係全部都係可以滿足到你2米乘2米嘅大床嚟嘅添。而家呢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今日為大家介紹嘅2個戶型。嗱，咁佢咧單價先係11000幾嘅啫。如果想了解更多灣區樓市資訊，記得訂閱同埋關注我啦。我係灣區大師兄阿莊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